太歲、三煞、五黃呢啲凶星有邊個想要㗎 ？Joey 今集就會教我哋點樣去避免。仲有肖豬、肖鼠嘅朋友，今年有冇運行？重要嘅問題要今年解決啊！得，擇個吉日俾你，冇問題。盡在今集嘅原來過新年。新嘅一年，人最緊要精神，但係我就貪心啲，我想預埋個財神。你睇，即講即到啦，財神到。邊個財神？咁你咁耐以嚟教咗我咁多嘢，有如塞錢入我袋，仲唔係財神派錢派錢？咁啊做財神，始終好做個瘟神嘅。我一睇你樣就知你唔係啦。我唔單止唔係，我係唔會遇到瘟神嘅。點解 ？Look， 我知我有4大吉星照住我，又點會撞到瘟神咧？4大吉星你都知？係啊。哇，犀利啦！咁呢個節目你做埋啦，唔使我做啦。咁唔得嘅，咁我假假地都要問下你4大吉星嘅位置喺邊度㗎嘛？係啊，睇書你自己。嚇，又逼人哋賣廣告啊！哎呀，揾唔到啊，不如你講啦。哎呀，咁我唯有講啦。嗱，其實咧有吉星就一定有凶星嘅。嗱，先講吉星喺邊度啦。嗱，今年咧最勁嘅太陽星喺東南位。嗱，東南咧我哋分三橛嘅。東南1、2同3，我哋叫做神巽字啦嚇。嗱，喺東南1即係神位，你睇住個圖。嗱，如果你哋冇呢個圖咧，就上網自己 download 咯喎，可能跟住個網站去 download。喺東南位，東南1就係呢個太陽星啦。咁我哋可以點樣做嚟到將嗰啲旺氣收入自己嘅屋企度咧？問得好嗱，東南位咧就可以放魚缸嘅，或者用一個擺個水位都得嘅。嗱，如果冇大，好似一杯茶咁細個水啦嚇，大啲咁多3尺大個水擺喺東南1。呢個位置咧就係太陽星嘅位啦。喐動嘅，唔喐動嘅。喐動嘅就好啦。你有咩？我屋企好似有喎。哎呀，有貴人輔助啦！太陽星係最勁嘅貴人嚟嘅。好啦，葉問之下嘅徒弟咧？係葉問之下個徒弟就係太陰星啦。嗱，你又知我講乜嘅？嗱，太陰星咧就喺南方，喺正南方啊！嗱，要記住喎。南方咧其實今年係病符星嚟嘅，成個南方位，但係偏偏南方第2個位，嗱，你睇住圖嚇，呢個圖咧就係喺中間正南方嗰個位咧就係太陰星啦。太陰星咧係代表揾到錢嘅喎，呢個係幕後揾錢嘅星嚟嘅，係一個企業家星嚟嘅。嗱，咁點算咧？點樣用咧？記住喺南方位咧，你分開3橛，嗱，跟住個圖做啊，南方1、2同3喺中間個5位嗰度咧，你可以擺你個書台，或者你可以個 iPad 啊，或者你嘅 iPhone 又好 laptop 又好，喺嗰個位度做工做嘢就得啦。如果咁樣做唔到咧，喺嗰個位你睇下你間屋嗰度有乜嘢移動下嗰啲傢俬，喐一喐，動一動個氣都得嘅。要睇個好日子啦。咁呢個又要問你咯，嗬。咁啊繼續數落去啦，我哋講到有太陽、太陰啦，第3粒吉星。第3粒吉星就犀利啦，我哋叫龍德星。好得㗎喎，一先。好得，最得就係呢粒啦。喺邊度咧？原來咧就喺西北位。嗱，西北咧其實已經有財星㗎啦，今年。西北仲分3個部位，戌、乾、亥3個部位。我哋戌、乾、亥咧，即係話西北1、2同3，你睇住圖咯喎。喺西北1嗰個位置咧，就係我哋嘅龍德星啦，好犀利嘅。夾埋呢個財星，我哋又可以點做咧？喺嗰度跳舞。嗱，咁樣財星就要動噶嘛。咁如果你嗰個位可以種棵樹又好，動一動都好，裝修又好，喐一喐啲傢俬都好。嗱，跟住好日子做咧就得㗎啦。咁啊3粒講完啦，4大吉星嘅第4粒。第4粒就犀利啦，叫福德星。咁喺邊度咧？原來喺正北位。嗱，正北位咧，我哋就喺呢個壬子癸，喺子位北嘅中間。嗱，記住咯，北位其實係一粒嗌交嘅星嚟嘅，口舌星嚟嘅。但係咁啱喺北個中間位，即係正北位咧，就有呢一粒福德星啦。其實咧，即係話雖然有多多變動，但係所有變動咧都會帶嚟福氣嘅，係啦。我哋又需要做啲咩喺嗰個位置？一樣啦，嗰個位你可以動一動去，或者瞓喺嗰個位置，用嗰個位置都得嘅，或者嗰個位用水擺個魚缸都得嘅。咁有神梗係有鬼，有好嘢梗係有唔好嘢㗎啦。咁平時咧我睇到嗰啲咧，即係凶星咧一連串咁樣，啲名字又好驚嘅。咁其實咪粒粒都係咁恐怖？其實唔係粒粒咁恐怖嘅。嗱，你最主要咧，我哋知道個太歲喺邊度啦？太歲都係一個煞星嚟嘅。仲有咧就係三煞位喎，三煞都係一個凶星嚟嘅。同埋咧呢個歲破位。嗱，最勁嘅煞星就係五黃啦。嗱，你知道呢幾個位喺邊度？你只要避開去
咁就冇事㗎啦。咁我哋不如講下啦，今年兔年嘅三煞同埋個五黃，話俾大家知喺邊度，等我哋可以 avoid 下佢啊嘛。好啦，嗱，其實咧五黃位同埋個太歲位咧喺一個位置啫，就喺呢個東方。嗱，你揾出你自己間屋個東方位喺邊度？你揾出呢一個位咧，千祈唔好動土，最好就唔好有大門啦。如果你大門喺嗰度咧，就比較今年就比較細。接種第二個門啦，係嘛？又或者係如果你有第二個門啊，通常而家屋都有兩個門㗎啦。如果你咁啱喺嗰度咧，咁你就比較低調啲，唔好做太多啦，轉工啊，又離婚啊嗰啲咁嘅結婚都唔好啦，最好。可以用嘅，叫你嘅敵人去用咪得啦。係咯，叫敵人用，但咁佢有事咪即係你有事係咪先？唔好咁樣㗎，我哋唔可以咁做嘅，我哋好人嚟㗎嘛。OK，呢個就咁記住咯喎，記住，東方咧就係呢個五黃同埋太歲，對面咧就兩粒煞星喺埋一齊，三煞同埋歲破。即係喺西邊咧，嗱，其實西邊有一粒係財星嚟嘅。嗱，三煞咧呢一粒星咧，只要你唔好動土，你唔好裝修，你唔好掘呢個地方，唔好喐傢俬，乜都唔好掂，呢個三煞係唔會動得到嘅。咁即是話你照樣喺嗰度如常地活動，只係冇動到冇作牆啊，冇翹嘢，冇種樹咁樣，就冇事㗎啦。都 OK 嘅，但係都 OK 啦，唔需要擺嗰啲叮叮噹噹擺咁多嘢㗎。好多人咧就拎框啊，係咪又花啦，又草啦，陣間又石獅子啦，乜鬼嘢都擺晒嗰度，諗住化煞。其實呢啲嘢咧係冇咩大作用嘅嚇。記住呢啲係裝飾嚟嘅，最主要係咁，因為我哋係講星，唔係講神啊鬼嗰啲嘢。每一年咧，地球喺太陽系列度旋轉咧，就會有星嘅影響。咁個星嘅影響咧，其實係一股氣嚟嘅。只要你唔好動土就冇事嘅，唔需要驚，唔需要怕。咁如果萬一真係即係賴咗嘢啦，有冇？咁樣唯有揀個好日子去補救啦。哦，都仲有得救嘅，雖然冇人驚。